2026年5月11號夜晚煮呢個，琴日喺旺角買嘅，家姐買嘅，喺嗰度唔知叫咩蘇佬嗰度細鋪頭度買，300幾蚊四啫，連埋汁嘅。解咗凍啦，琴日擺咗喺下邊嗰格，咁連埋汁，咁我煮咗佢，跟住再撈蝦子麵，再加菜咁啊搞掂。煮3個，煮開咗啲麵先，跟住之後先至再煮嗰個鮑魚，跟住先至再將啲麵撈翻落去，把鮑魚同菜一齊煮，先煮開個麵同菜，跟住搞掂咗撈咗出嚟先，跟住再煮鮑魚，跟住撈埋汁咁啊搞掂咗個麵先，跟住到鮑魚。原來係袋中袋啊！嗱，呢度一隻都有一隻手指咁大，呢個另外一隻都厚啊！撈麵，有時我哋啲鮑汁好似同平時食嗰啲罐頭鮑啲汁差唔多，加入啲黑椒水咯。我問佢問我媽呢個幾多頭鮑嘅位置咁大喎，毛添喎，車翻落去撈埋搞掂，就咁吉嚟食，我加葱，成嚿吉嚟食。好腍啊！好正。試下先，真夠。呢個麵真係貴啦，80蚊嘅呢嚿嘢。係咪真鮑啊？真鮑啦！牛啊，都唔全鮑魚。蚊淋晒。咁樣都 OK。真鮑80蚊一隻。好貴代表真嘅啦咩？而家啲蛋都可以做假出嚟，啲鮑魚唔可以做假出嚟。呢啲唔知係咩鮑魚？佢啲汁係咪同嗰啲普通嗰啲鮑汁差唔多？佢都係咁蚊。OK，唔夠味啊，加辣椒豉油。